個位置咧，睇下可唔可以唔好攞咁盡，因為咧佢開門咧，佢有個幅度嘅，係咪？有個幅度咧，佢先開到個籃嘅。睇下先，我攞90度先，睇下開到幾多先，當90度。好，攞唔到出嚟，可能呢個有少少問題。如果係，可能要開到盡先鬥到出嚟。咁呢個要小心啲，小心啲嘅瀨嘢，一間呢個開得唔盡，即係攞呢個位，我試一試下先嚇。呢個啱啱好嘅，開試下90度先。發現呢張梯咧，唔知用唔用可以做斜少少，因為好難擒上去打直，跟住就個火牛咧，睇呢個底櫃桶底嗰度開個窿，掟晒落去，小心啊！呢啲好撚難拆，呢啲膠嗰日好彩有運輸喺度，拆到嘔咁滯啊！屌，重撚到仆街，爭啲揦嘢喺長沙灣嗰度，咁你呢度幫我睇緊呢個車串，我俾埋個走廊。